大家好，我係阿林電單車行嘅 David， 好多謝 Gary 今次俾個機會我去意大利試呢部 V9啦。咁我哋去到意大利個廠方，睇到 Moto Guzzi 間廠響嗰個環境咧係十分之靚嘅。嗰度有一個好靚嘅山啦，有湖啦，咁同埋廠方嘅聲稱咧，所有 Moto Guzzi 咧都係喺呢個廠方周邊嗰啲路段咧度研發出嚟嘅。咁呢部 V9 亦都係唔例外啦，喺嗰度研發出嚟。咁所以我哋喺嗰度試呢部車咧係最好嘅，可以試到呢部車嘅特性啊，佢嘅彎向啊、直路啊各樣嘢嘅。咁今次好多謝Moto Guzzi 邀請我哋過去啦。咁今次去到意大利試呢部車係十分之好玩啦！嗰啲山路係香港冇啦，好多S 彎啊、掉頭彎啊，咁又有公路啊，所有路段都揸齊啦。咁我哋連續揸咗2個鐘都覺得唔係好夠喉，咁係十分之好玩。呢部車係十分之獨特嘅，因為呢部車係 Moto Guzzi 第一部堪稱係一部叫 Custom Bike 嘅 Moto Guzzi 啦。咁佢係一部可以講話係全世界最細嘅 Bobber 嚟嘅 Moto Guzzi 堪稱嘅呢一樣嘢係。咁希望各位車友會中意呢一部車啦，希望有機會亦都買翻部嚟自己試下玩下啦。好多謝晒大家。呢個 V9 Bobber 即係吸引到我咧，就係因為第一我冇一個 Bobber 咁外形嘅電單車啦。咁而試車之後咧，俾到我最大嗰個感覺就係話佢副機器係好啱呢一款車。咁佢有適當嘅震動，唔係話震到你手都震埋嗰種震動，係機器自己本身，你會有一個動感，覺得佢係活嘅機器。咁而佢個細拎闊胎咧，亦都好穩定，係即係俾到我一個詫異嘅。因為其實我而家係冇一架 Bobber 款嘅電單車，咁所以呢一架咧就係吸引到我嘅。其實呢個係一個新嘗試嚟嘅，因為其他款嘅車我都有啦。咁而 Bobber 呢架車咧，因為正式廠出嘅 Bobber 咧係好似哈利曾經出過好短時期1-2款咁樣樣，其實都係要自己改嘅。咁我就唔中意改車嗰啲人，我係中意原裝車嘅。咁所以咧我就試下呢個，但係一路都未去嘗試咧，就係因為怕佢嗰個操控感係會頓啊，或者係論盡，但係原來我改觀咗啦已經。其實兩係完全唔同嘅車嚟。V7 咧就即係副機器細啲以外咧，就車架同呢架亦都唔同。咁所以咧坐姿你揸嘅姿勢啊，完全係兩回事嚟嘅。所以我唔會刻意將兩架車嚟比較。但係廠咧好似將 V7 做一架入門版。咁你跟住咧，佢就有個 V9，你就升級咁樣嘅，好似佢係有咁嘅意念嘅。You're now watching iBike.